都嚟喎。點解整嘅嘢咧？而家到咗港珠澳大橋香港口岸，而家買飛搭金巴。我而家咧排隊搭金巴去珠海啊！嚟咗珠海，第一站就係去食午餐。醫飽個肚之後，我哋就出發去今次嘅目的地——金灣毛林酒店。我哋要行好長嘅走廊先至到房間。呢度係我哋住嘅房間，睇入去點先？哇！呢度有個帳幕，嗰度咧有張床，我張床。哇！你今晚瞓呢度啊？係啊，我今晚瞓呢度。即係咧，呢個係啊媽媽、爸爸、妹妹同 BB， 真係。之後咧，呢度有啲小朋友係，呢度有沖涼，特別有啲沖涼。呢度咧搭廁所。哇！窗口望出去都有游泳池嘅。哇！啱啱好啊！我哋換好泳衣就去游水。中意玩水。之後我哋返上房休息，同兩個妹妹嚟個枕頭大戰，跟住到晚餐時間。Hello， 我哋而家食緊嘢啦。好，嚟。食完嘢就去到遊樂場玩。熱唔熱啊？打咗之後，都在期待嘅慢啲。我哋而家咧，準備入去玩遊場啦。拜拜。Hello， 拜拜。呢個係我最中意玩嘅遊戲之一。
靚靚。而家到放車啦，坐爸爸。我同媽媽一組，我同 BB 一組，哥自己一部車。跟住爸爸。我哋跟住爸爸尾啊！我哋跟住爸爸先。哥哥。再跟住哥哥。跟住爸爸。The next day. 而家咧到第二日早晨，而家咧酒店嘅餐廳食早餐，好嚟咯！頭先叫姐嚟啊！呢個斟咗提子汁。彈得好酸啊！哥哥俾我食，咁我示範下整窩夫先。完到3，我哋就去食運動場玩啦。
個上滑梯非常刺激好玩。呢個迷宮令到我膽戰心驚啊！好，BB行。咦，好多個妹妹喎，好多 BB 喎，喺邊度啊？誒，唔係呢度啊，呢邊啊，唔見咗嘅？哎呀，邊度啊？喺邊度啊？見唔到。慢慢摸係啊。都拉係咪啊？然后就大人。你往那种粘上去这种吗？
好好玩㗎！呢個隧道非常神奇，行過會發出音樂。我用盡九牛二虎之力攬住條柱，到最後冇晒力量，跌落去啦！結束啦！